大家好啊！平時我哋做 pricing tracking 嘅咧，往往咧都會面對好多 data loss 嘅。咁呢個全新嘅 dashboard 唯一嘅目的咧，就係幫我哋 filter 走啲雜訊，將 focus 集中喺真正成功擊穿市價嘅貨品上邊。大家見到畫面上咧，大概應該有3個卡夾埋咧，有1009件貨咧，全部都係跑贏大市嘅贏家嘅。咁左邊綠色咧，即係話跌價。咁中間灰色咧就係維持個價格，咁而右邊咧即係加價嘅。咁咧，但係佢哋雖然有減價、有維持個價錢同埋加價，但係都係跑贏大市，都係贏家嚟嘅有。咁即係話其實反映嗰件貨品咧係有競爭市場嘅，並非有獨市嘅貨品嘅。咁喺呢一批贏家入邊咧，咁我哋睇到呢3張 KPI 卡咧，咁其實綠色嘅擴大優勢佔咗44.7%，即係有成850件貨錄得落實咁樣實質減價。不過同時間咧，橙色嘅收窄優勢咧有成36.4%，691件。咁即係話數據客觀反映咗市場上嘅明減暗加嘅 trend 咧，其實咧都不容忽視嘅。咁接住落嚟，咁我哋去呢一個 tab 度咧，有個叫做 Winners Tree Map 嘅，咁睇下呢個對手戰略嘅。咁其實 Tree Map 嘅形式嘅面積咧，清楚話俾我哋聽，Marketplace 咧499件。百佳咧487件嘅最低價市場食咗最大嘅 market share。咁你望望右邊嘅價格走勢，咁你其實你可以 highlight 下個別對手，例如龍豐啊，佢有高達86.2%嘅貨品咧，都係處於灰色嘅鎖定勝局嘅狀態。呢個 insight 即係反映佢嘅 pricing strategy 咧非常穩定，極少做價格調整嘅。咁咧，為咗進一步量度加減嘅 intensity 咧，呢個 report 咧特別設計咗一個波幅階梯分佈 tab， 大家可以 focus 落去最大呢個劇烈大過10% 嘅呢個條藍色 progress bar 咧顯示有高達58.2%，即係1106件嘅貨品咧 fall in 到呢個 range。咁從數據推論咧，市場一旦有加減價嘅 action，個波幅通常都係比較 extreme 嘅，甚少淨係做微調嘅。咁喺操作方面咧，咁你其實呢度有見到3個 tab，你幾好玩嘅。咁咧，只要你 double click，譬如你想睇 marketplace 499件咧，咁佢都會自動下邊幫你 filter 邊499件貨品嘅。咁你都可以喺度 reset 翻掣，係啦。咁你如果你淨係想睇嗰個減價分佈嘅，你都可以 double click 呢度，咁佢就會幫你睇翻嗰個超級市場嘅分佈，係啦。咁如果加價咧，就係咁嘅分佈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霸主角力就係兩邊爭霸，係啦。大概個 trend 幾多，by category 有幾多，好好玩嘅呢個 graphic，係啦。最緊要落去睇翻真實嘅 data table，究竟有咩貨品係最平？真係喺嗰間超級市場嚟講，真係最平，唔使再去其他地方揾啊嘛。咁所以你喺呢個 data table 嘅頂部咧，呢度有個叫做價錢區間，你可以去分別去揾啦。咁又有個價波幅啦，個 range 咧，你可以去 search 啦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做一個 cost filtering 精準揾貨啦。咁配合埋呢個表格入邊嘅 micro bar 咧，啲 micro bar 咧，咁我哋可以好快 spot 到個 extreme case，例如第3行呢個。健達繽紛樂 micro bar 綠色向咗拉到好長咧，咁就係清晰顯示個波幅咧係負19.3%，實質咧平咗成14.1%啊，一目了然啊！咁所以話總括嚟講，整個分析流程咧係先睇大盤同埋 tails 掌握市場嘅張力。
咁再用 filter 鎖定個 micro 單品咧，大家稍後可以自己撳下右上角個 reset 掣，咁咧落手 export 下唔同嘅 categories。咁啦，今日 share 係咁多，thank you。